咧送呢個銀紙牌俾華文啦。咁啊，華文有冇幾句説話同各位觀眾講下咧？首先多謝大家今日到場支持啦，喺呢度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多謝。好，多謝各位捧場，我哋係會有期，各位觀眾晚安。我哋影咗大合照嚇，好。多謝晒咁多位，多謝台上嘅演員，多謝各位來賓嚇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